油麻地呢一間小學，有學生得悉獲派第一志願，興奮大叫。無法相信我自己嘅實力，我竟然可以入到九龍華仁中學咯！咁我每一日咧都會用15分鐘左右嘅時間去溫習，咁咧就喺最後咧，我溫習完之後咧就會有啲咁嘅成績，我入咗九龍華仁啦！我都好多謝我嘅父母，亦都好多謝我嘅同學同埋老師，佢哋喺我唔識做功課難題嘅時候，佢哋咧都係佢哋就會好主動咁樣教導我哋，我真係好多謝我嘅同學同埋老師啊！多謝！我咧就逢星期2、3同埋星期日啦，我就分別補中英數啦，要補個半鐘嘅。雖然有啲辛苦，但係其實我覺得都係值得嘅。我係可以話我係癲到爆啦，超級無敵之開心啊！可以話係，我真係以為呢一度係簡直係同一場夢一樣發緊夢啊！我而家係，我真係好開心，好開心，好開心，好開心！